恭喜發財！今日係大年初三，仲見 Johnny 小偉，容許我問你少少問題。最近台灣法鼓山嘅除夕敲鐘祈福儀式入邊嘅鄭麗文，佢手持住嘅號繩突然間自己震動喎。呢啲超自然嘅現象，大家應該點樣去理解呢？可以嘅。首先咧講翻咧，今日係年初三啦，咁啊同大家恭喜發財先啦。咁亦都係咧因為冇準備啊，所以咧就個腦而家喐緊。咁頭先你問起嗰個咩啊，法鼓山係啦，鄭麗文係咪？係咁啊，嗰條片咧，好似琴日都有睇嘅嚇。咁就我初時以為咧就係佢手震嘅啫嚇，咁再睇真啲咧。咁原來見到條繩咧係由張台邊嗰邊傳過嚟嘅嗰個 wave， 即係嗰個震波咁就係其他嗰幾條冇嘅，因為條繩咧去到盡頭咧就係都係幾條繩咗匯合成一條咧，就係去到好似嗰個鐘嗰度咁樣嘅。咁就係大家睇到咧，就係呢個係一個 blessing 係一個祝福嘅儀式嚟嘅。咁喺呢個儀式裏邊咧，大家見到咧嗰個廟嗰個神啦，就係佢又係有顯示。咁佢顯示咧係特別針對呢個鄭麗文係嘛？咁特別針對佢嘅 ，OK。咁所以大家見到咧就有一束嘅能量波啦 ，energy wave 啦，咁係去到佢嗰度嘅。咁係一種叫attack 啊，定係 rebel 咧？attack 即係意思就係進擊啦 ，rebel 咧就係去踢佢出去啦咁樣。咁會唔會係咁嘅情況咧咁啊？咁大家可以睇翻條片啦。到無獨有偶咧，咁響好多年前啦，10幾年前啊，馬英九都係喺同一個位置啦，咁都遭遇到同類似事件嘅。咁嗰次咧係斷繩添啦，直情係唔 blessing 佢嘅。OK，咁大家會疑問啊話但馬英九都做咗總統噃咁樣，係個劇本係咁樣寫嘅，所以咧佢唔會係有一個唔會去改寫劇本啦。個劇本寫咗馬英九會做總統嘅，咁鄭麗文咧係會做嗰個國民黨嘅主席嘅，咁跟翻劇本行嘅啫。咁至於 blessing 咧係另一個回事啦。咁個 blessing 咧首先就係叫你解釋翻啦。咁當時係法鼓山係咪叫做法鼓山 ？OK。咁嗰個神靈啦喺個駐山嗰個神靈啦，咁佢係咧拒絕係 blessing 呢個馬英九嘅，所以咧就係斷咗條繩嘅。咁所以當時馬英九咧就係都係好尷尬啦，咁樣扮嘢一路揸住條繩咧，其實佢唔係啦。咁佢係冇 blessing 到嘅 ，OK。咁另外呢個鄭麗文亦都係啦。咁駐廟嘅駐法鼓山嘅神靈啦，亦都係冇 blessing 佢啦。咁亦都係rebel 佢啦。咁咧就係所以做完呢個儀式之後咧，其他嗰5位人士啦，包括嗰個法師啦，同埋嗰個隔離嗰個好似係部長啊，定係咩議員啊 whatever 啦。OK，佢哋都身體係冇事嘅，就係鄭麗文咧身體咧係受到嗰個衝擊波啦，我哋講嘅 energy wave 啦嘅衝擊嘅，所以咧佢係反應又有啲遲鈍啲啦。咁同埋咧係佢係未 recover 翻嘅 ，OK。咁呢個係只不過講俾大家聽咧，就係嗰個駐山嘅駐法鼓山嘅神靈咧係冇 blessing 到嘅鄭麗文同埋馬英九咯。但係咧最至於嗰個結果咧，就係佢做國民黨主席馬英九做中華民國嗰一屆嘅總統係冇改變到咯。嗰個劇本仍然係咁樣寫嚇。咁當然啦，係結果不變嘅，講到好多次咧，只不過係個時間線會改變啦。時間線嘅改變咧，就係視乎大家嘅能量啦，佢嘅力量啦。咁呢個就係大家嘅集氣啦。咁除咗大家嘅集氣咧，咁兩邊陣營正義嘅陣營同埋邪惡嘅陣營咧，大家都喺度集氣緊噶噃。咁邪惡嘅陣營咧都希望點啊？嗰個時間線能夠係延長啲啦，等佢哋邪惡力量能夠係統治世界時間耐啲啦。其實係80年代解決晒嘅嘢啦，拖到去90年代尾啦。亦都係拖到去即係21世紀拖啦。
拖到係2012年啦，咁2012年拖到係2023年啦，咁2023年咧拖到2025年啦，咁咪拖到2026、27年嘅 ，OK， 咁會唔會再拖落去咧？咁樣就線乎 OK 嗰個能量啦。咁如果大家喺正義嘅陣營裏邊係企得硬嘅、堅定與神同行嘅，大家集氣嘅話咧，去壓制呢個邪惡陣營嗰個能量嘅話咧，咁佢哋拖得唔係好耐咯。咁好多大家睇翻好多嘅預言啦、預測啦、預計啦、預估啦，都係講緊2026啊、2027年啊，甚至乎2028啊等等嘅。OK，咁當然啦，佢哋預言嘅就俾呢一個 option。OK， 記住喎，預言嘅嘢未必100%發生噶嘛。所有嘅預言嘅亦都唔係散播恐懼啦，亦都唔係散播嘅希望啦，只不過講俾大家聽咧，嗰個結果咧可以遵循唔同嘅時間線去發生嘅。咁至於行邊條時間線咯噃，咁就要睇大家嘅能量集氣去到邊啊，好唔好？咁所以咧就靠大家啦。咁好多謝趁今次嘅機會咧，借助呢個鄭麗文合法果山嘅事件啦。咁就係叫我講出嚟嗰個引申出嚟呢個故事俾大家啦。咁嗰個 blessing 佢哋就冇㗎啦，因為法鼓山嘅駐山嘅駐廟嘅神靈啦，係冇俾 blessing 到萬英九同埋鄭麗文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儀式裏邊就係 cut 咗佢哋出嚟 ，OK， 未必等於嗰個結果會改寫 ，OK， 結果不變嘅 ，OK， 大家記住結果係唔會變，個劇本亦都唔會改寫，改變嘅係時間線。而家我哋行緊呢個時間線，是否會有修正咧、修改咧、修正咧、修改啦等等，係會嘅 ，OK， 咁所以咧就睇大家係幾咁堅定啦。如果大家都係喺度觀望嘅，行住先啦，睇下將來會點先啦，我都係袖手旁觀嘅啫咁樣嘅話咧，你就俾咗好大機會咧對家就咩啊？就係邪惡陣營咯，邪惡嘅力量咯。喺英文裏邊咧，佢哋而家有個名咧，俾佢叫 Deep State 咯，就係深層勢力咯。咁深層勢力下邊咧有好多嘅邪惡嘅集團啦。我哋叫 Cabal 係嘛 ，Cabal 或者係 Negative Forces 啦咁樣嘅，咁或者係Satanic 啦，咁即係撒旦嗰邊啦係嘛 ，Satanic 嘅嗰邊嗰啲Cult 啦，即係嗰啲邪教組織啊 whatever，OK 等等啦咁樣。所以佢哋嗰個 Cabal 話，佢哋嗰個勢力範圍係好大嘅邪惡集團啦，正所謂喺政治上邊啦，喺金融上邊啦，經濟上邊啦。響社會上面咧，佢哋好大啦。我記得咧就係講過好多次啊，係2020年開始已經有提過啦。深層勢力下邊嗰啲組織啦，包括銀行啊、軍工企業啊、投行啊、仲有咩 NGO 啦，係咪好多 NGO 啦，即係嗰啲非政府組織啊，仲有係大學啊、教育團體啊、社團組織啊、四大家族啊，四大家族其實大家唔知，我講過好多次嘅，記得 The Order of St. John、The Order of St. Michael、The Order of St. Peters、The Order of St. Patrick、The Order of St. 咁你睇翻 St. Andrew，yes， 咁你睇翻啦咁樣，仲有係其他啲大嘅組織啦。其實睇翻聖 John 咧，其實都好大嘅，有聖 John Ambulance 啦、聖 John Homes for Boys and Girls 啦、聖 John Hospital 啦、聖 John 嘅Homes for Elderly 啦、聖 John 嘅 Retirement Hospitality 啦等等 ，OK 係好多嘅。咁仲有聯合國啦，係嘛？教科文組織啊 ，WHO 啊 ，WHO 就係世界衛生組織係咪？世衛啦，係 OK。仲有就係Black Rocks 啦、Blackstones 啦、Bechtel 啊、Bechtel，OK， 咁Bechtel 我識得佢20幾年啦嚇。咁仲有好多嘅政府啦，咁嗰啲包括俾佢控制嗰啲美國政府啦，美國政府裏邊仲有新聞勢力嘅，仲未清晒嘅 ，OK， 仲等President Trump 嚟清緊啦 ，Canadian 啦、加拿大啦、澳洲啦、紐西蘭啦、英國啦、歐盟咁多個啦，歐盟有咁多個國家啦，係嘛？全部啦，咁俄羅斯啦、中國啦、北韓啦、南韓啦、日本啊、台灣啊，
越南柬埔寨寮國泰國緬甸馬來西亞、新加坡印尼東帝汶Papua New Guinea Solomon Islands Philippines 仲有將會獨立嗰個 Bougainville 未有新聞勢力控制㗎仲有係一路數過去啦，好嘛？大家一齊數啦，係咪 ？India Bangladesh Sri Lanka Bhutan Nepal Pakistan Afghanistan Kyrgyzstan Kazakhstan Uzbek Iran Oman Yemen Saudi Arabia Qatar Brunei Kuwait Syria Israel Jordan Lebanon Iraq and Turkey Cyprus 可能有啲 miss 咗㗎 ，OK？ 咁去到我而家好似，因為大家都問過好多呢個問題又話我講唔晒，咁繼續念落去啦喎 ，OK？Egypt Sudan South Sudan Ethiopia Somalia Libya Tunisia Algeria Morocco Western Sahara Mali Mauritania 好似緊背緊書咁而家 ，OK？Senegal Burkina Faso Gambia Nigeria Libya Liberia Togo Ghana Cameroon 有啲 miss 咗㗎嚇 ，OK？Central Africa Gabon Chad Equatorial Guinea Angola Congo Democratic Republic of Congo Rwanda Burundi Kenya Uganda Tanzania Madagascar Seychelles Reunion Mauritius South Africa Southwest Africa Mozambique Zambia Malawi Lesotho 仲有邊個？可能有啲 miss 收㗎 ，OK？ 咁去到Malta Italy Cyprus Greece Macedonia Albania Croatia Serbia 背好多國家名 ，OK？ Monaco Saint Monica Vatican 就係梵蒂岡咯 ，OK？ 我係憑記憶講出嚟嘅 ，OK？Portugal Spain Andorra 啦，你未聽過係嘛 ？France Liechtenstein Austria Saint Marino Belgium Luxembourg Germany Netherlands Denmark UK including Ireland Iceland 仲有 Norway Sweden Finland 落到嚟 Poland Czechoslovakia 分開 Czechoslovakia and Slavia and Ukraine 講咗啦 Moldavia Libya 太多啦 Russia 仲有俄羅斯聯邦裏邊嘅嗰啲加盟共和國啦 ，OK， 咁我唔拎佢啦 ，OK， 仲有啦就係Mongolia 啦 ，miss 咗啦係咪？仲有係喺高加索裏邊嗰啲 Armenia 啦，Azerbaijan 仲有就係Turkmenistan 仲有就係Georgia 仲有好多仲有 miss 收仲有邊度？America 咯 ，USA 咯，係嘛 ？Mexico 啦，係，仲有落嚟Nicaragua 一路落啦，Costa Rica Puerto Rico 已經我覺得西班牙穩添，巴哈馬 Bermuda Dominica Cuba Russia OK Adriano sorry OK 去到 Saint Vincent and Tobago and Venezuela
and Panama。唔好意思啊，因為我開始講西班牙話咁嘅啦。Costa Rica，Guatemala，Bolivia，Colombia，Brazil。OK，Brazil 葡萄牙文㗎啦。OK，Panama，Uruguay，Paraguay，Argentina，Chile，Peru。OK，and 好開心啊！我講到 OK，Panama，就 already name it。OK，and etc and etc。咁你會聽到咧，大家聽到哇 ，Johnny 少偉你講晒全世界國家啦，係啊，咪講過俾你聽咯。190幾個世界嘅政府同埋地區嘅政府嘛，包括香港啊 ，including Hong Kong and Macau。OK， 咁好多嘅地區啦，都俾呢個所謂嘅 Deep State 控制住噶嘛。OK， 咁美國未清晒噶嘛，咁有冇啲唔係俾呢個新聞勢力控制㗎？咁有，但係唔講得咯。點解？因為點解佢哋唔控制咧？首先佢哋控制唔到咧，第一、第二冇價值。OK， 冇利用嘅價值，佢哋咪唔控制你咯。咁咧就咁仲有好多組織嘅 banks 啦、銀行啦，係嘛？咁佢啲軍工企業啦，係嘛？頭先 name 講咗俾你聽啦。咁中國嗰啲唔使問啦，北方啊、南方啊、中武係咪？中武啊，中氣 OK， 中國武器集團啦。以前就係 Norinco 啦 ，Norinco 就係北方工業啦嘛。北方工業咁啊，北方工業係 blacklist 咗㗎啦，喺世界各方面都。咁仲有Israel 啦，我就提到咧 Israel 啦，仲有 Gaza 啦，仲有嗰啲恐怖組織都係啦，係嘛？俾新聞勢力控制啦，ISIS 啦，胡塞啦，仲有係哈馬斯啦 Hamas 啦，仲有就係呢個真主黨啦，真主黨係哈布利薩，唔記得咗啦。OK， 咁咧仲有就係、以前同我一起嗰班啦，就係、庫爾克斯坦啦。OK， YPNG 係嘛？唔記得咗啦。OK， 咁咧仲有Cambodia Khmer 啦Khmer 大家知係咩？Khmer 就高棉啊嘛。高棉民族解放陣線啦，咁而家係emerge 咗喺呢個柬埔寨政府呢邊啦。咁而家清洗緊㗎啦，好多都柬埔寨都清洗緊啦。咁清洗緊啲咩？KK 園啊嘛，柬埔寨咁多個省都有㗎嘛。咁主要咧係邊度咧？西港啦，係同埋響同泰國邊境附近嗰一紮啦。分咗北民就俾泰國打啦，咁大家都知個戰爭原因就好似俄烏戰爭咁樣係嘛？咁所以大家都知道咧就係、深層勢力嘅戰爭啦 ，OK 內部發起嘅戰爭啦。咁如果你睇唔清睇唔透嘅，咁就你就會同情佢哋一邊係打另一邊咯，即係你會參戰咯，就係等於點解第一次世界大戰第二次世界大戰係嘛？佢嘅戰爭點解要有戰爭啊？好簡單啫嘛，因為只有戰爭先至可以有難民啊嘛，係嘛？先至可以 reset 嗰個經濟啊嘛，係咪？咁當你係深層勢力嘅，你係邪惡力量嗰邊嘅，咁你要去到呢個位置嘅時候，你想去大洗牌，而家玩大風吹，大風吹吹有錢人，咁你唔可以吹晒有錢人咯。有咩可以吹到有錢人咧？戰爭咯，係嘛？而家大風吹，我要帶多啲難民咁樣，大風吹吹戰爭咯，係嘛？戰爭咪多啲難民咯。點解要咁多難民做咩？因為咧有難民咧就有孤兒啊嘛，係咪？因為好多成年人咧佢話：哎呀你哋走啦，快啲走啦！都係大人咧就人性係咁樣嘅，就會保護啲小朋友、細路仔係咪？咁樣你會救啲孤兒嘅咁啊好多各方面都救㗎咩？唔係個個孤兒都咁幸運啊嘛，逃離魔掌啊嘛。大部分嘅孤兒咧喺戰爭裏邊咧就俾啫嘛，俾人收購啦。例如嗰啲組織啊、非政府組織啊係嘛，嗰啲 NGO 啊，或者嗰啲人道組織啊，又或者嗰啲宗教團體啦係嘛，會俾佢收購啦。唔係個個都咁善心㗎喎，有好多都係咩投賣狗肉。甚至嚟嘅啦，即係有句説話叫咩叫做咩佛口蛇心，甚至嚟嘅啦 ，OK。小朋友唔使擔心㗎，唔使驚㗎，你嚟呢度啦，我哋呢度咧照顧你㗎咁樣，同啲父母講嗱冇事㗎啦，我哋呢度咧中立嘅戰爭打唔到嚟㗎咁樣。
咁咧就將好多嘅小朋友啦、孤兒啦咁樣，咁呢啲其實大家要明白啦，你聽翻我之前嘅片啦，就會知道咁響邪惡嘅力量，佢哋嚟自唔同嘅維度啦、更高維度嘅空間啦，係嘛嘅世界啦，咁佢哋喺三維度嘅地圖咧，佢哋一定有代理人㗎，係嘛？咁佢哋會叫代理人做呢樣嘢，發動戰爭啦，發動戰爭啦，打啦你哋打啦咁樣，咁啲錢咧你就歸你哋啦，係嘛？名利得歸你哋啦，係嘛？靚仔靚女歸你哋啦，係嘛？我哋係要能量嘅啫咁樣。好啦，咁佢點要能量咧？首先咧，佢有選擇嘅噃，選擇咧佢係要嗰啲係好 purify 嘅能量啦，即係純啲嘅能量咧，就喺小朋友度攞咯。所以點解戰爭咁多孤兒啊，咁多小朋友啊，大家就搶呢啲小朋友啊，係咪？咁佢哋深層實裏邊有唔同嘅邪惡集團啊嘛，咁大家就搶呢啲咯。咁俄烏戰爭打到而家都唔使打啦，係嘛？2014年打到2014年打到而家係啦，打咗10幾年嘅咯噃。OK，咁當然你哋話唔係噃，2022年開始打喎咩？呢個係你哋嘅理解啫，真正打2014年開始打嘅。OK。咁樣大量嘅孤兒製造出嚟啊！咁當然啦，各取所需啦，佢哋又援助啦，嗰陣時奧巴馬嘅援助啦，至到特朗普第一任期嘅援助啦，去到Joe Biden 政府嘅援助啦，咁樣嗰度係動輒講緊係點啊？幾百億、幾千億美金嘅。咁樣呢啲錢攞嚟做咩咧？咁樣真係各有各貪啦，係嘛？但係代代平安啦。